OK 嘅。我之前嗰啲先咯。哦，出邊人慘咯。其實真係多謝。嚟過嚟過嚟，你入翻嚟啊！哎。喂。哦，唔該。今次好似喂，今次去邊啊？你啊？去黃埔。係啊，往黃埔。黃埔啊？係啊，去到黃埔，一直喺度比。喺呢架車上邊，好遠嘅。啊，呢度啊，媽咪。黃埔啊，係黃埔。哇！都唔係啊，幾衰嘅就係。係啊，跟住去呢個中頭先落出發嘅。O K。我覺得架車好大陣混呢攬嚟咯。歡迎你乘搭第一日有咩有混呢攬嚟嘅？全新列車。你可以留意下車廂裏面嘅貼紙，了解新列車點樣為你做好啲。Welcome on board the brand new train for Urban Line on the first service day. You can take a look at the stickers in the train to see how the new trains improve for you. 哇，真係幾好啊！好好笑咯，但係佢個編號貼咗喺嗰邊咯，唔係平時應該貼喺呢邊噶嘛？唔係佢有㗎，車廂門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啊，大嗰張係啊，係貼喺嗰邊應該。係咯。係咯，好似有啲唔慣啊嘛。係啊。如果A601頭服務嘅話咧，死人嘅頭都話咧，你唔知啊。應該有問題啊呢個。再下一個應該係普雷公啊。就唔知係咪啊？嗰啲係咯，紅色。我哋油塘站定將當時啲時候哦，有聖安當女書院。睇有冇機會接到橋？又會考。好似係。呢個上途車係好快啊！一個成電燈啊！呢架車係一個上港車啊！屯馬線嗰個過，因為屯馬線上線得一嚿啊！你出到馬界等3個鐘嗰次。唔係啊，搭屯馬線同搭觀塘線一樣㗎咋。唔係你坐唔到呢架，你要等3個鐘。一樣㗎咋，我試過。我測試過一樣㗎咋，你計埋轉車呢啲嘢。有人話咧，想睇其實得2個鐘先。唔係你轉翻嘅話咧，唔會快嘅。你計埋轉車時間唔會快嘅。同埋你有機會等到10分鐘、14分鐘。係。搣咗一架就死得㗎啦。我隻走。感覺咧，佢呢架馬站有啲大陸嘢真係。睇佢點放咯，我靠！呢個去到油喂，你就好啲。明白。即係我唔知我係邊個啲。有邊個？你睇下佢嗰個路線啦，咁快喎！一係就本班列車2.0，一係咧就破佢天，唉，講話啦，都唔使上車啦，咪上。刪咗㗎，但係我用唔到喎。多咗部手，我都話咧，你將到南田啊！我哋仲南田，哇！唔使剎車剎到咁啊！真係滑天啦！嗰架車啲控制室睇得到，小心啲啊！散開嚟，打 EV 啊，佢又打成，係啊，呢個癲咗，係咯 ，EV 啊！南港島線，希望將 Q 星服務擴展到南港島線，始終未必啊！南港車啲冇錯，呢
喂，俾婆婆坐啊，唔該。我就係成架車得5張凳啫喎，唔緊要啦，係你啊！而家就到觀塘咯。呢架新車嚟㗎。新車嚟㗎。係啊，呢架車今日第一日第一日行咋。可能有啲唔慣㗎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係第一日行，第一日再行。今日第一日行咋。慢慢適應啊！慢慢適應下，過多幾年就會換晒㗎啦架車。對嗰架就熟悉㗎啦。做 C train 啊 ，C train 係啊，換晒啦。都話3個唔先出除非我又係多3個先啦。而家好似多曬。嗰啲你有哇！又錯，又嚟。人手駕駛。適應下先咧，慢慢嚟。有時候咪夾都係咁，每一格每個站都係咁樣咁啦。我就唔出嘅。同埋咧，我時測咩我係哦，3、5隻係咪？呢個係喂 ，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喎，點解唔係 train doors 喎？好笑喎，佢未㗎，佢啱啱。佢應該100年整，狗屎啊！都係佢呢啲咁好似有少少長喎，感覺有啲唔係喎，新車手行先嚟落狗屎。唔緊要㗎，一樣都影到，一樣影到。到時嗰啲你過一個人咧冇咩人唔係自動。自動？我特別話係呢個跑車，自動咁慢嘅咩？M 車都係咁慢㗎啦，一樣咁慢㗎。好重啊！好重。佢特登減慢速度㗎。係咪啊？根本係特登嘅。我心想講因為唔想咁嘈啊嘛啲車，嗰個路軌唔想咁嘈㗎。但係我自己嚟啊！其實我話俾你知，唔想咁嘈，因為住得人都係少數，同數啊。車長係唔識人手㗎。哇！真係把條水。我諗緊係嘛？我觀塘走急曬㗎啦。哇！真係一流咁過呢架車咁如果呢個問題咁而家我哋一齊打，唔係而家爭粒先聲為拗嗰句唔係我講㗎。高打。最啱你當問題啫。如果係咁，都可以喎，但係我哋一我三個人都接受。3門啊！唔係啊，大家想嘅嗰啲西舊舊有我就跳咯。嗰啲收視係咪唔夠20萬？我哋啲4九6萬好似唔夠，係咯，好似唔夠大。佢咪 M 車冇人幫晒，手座啫，第2轉啊！呢架第2轉，頭先我坐過1次，第1次我坐喺彩虹站，第一個彩虹站開出唔係逼死啊！係鬆動咗啲㗎啦。佢呢架其實佢個車咧，而家咁少人嘅嘛。以前話說呢架車可唔可以唱國歌㗎？唔係啊，揸茶。小心講法喎！我亂咁唱添啊！係啦，佢高人
佢亂唱咧，佢分分鐘話國歌法啊，唔係講，其實國歌。違反國歌法嘅。我喺度唱，呢啲唔係玩㗎。其實未轉㗎啦，未轉車。邊個想落車啊？哇！真係。喂，喺邊啊？開車啦！我隻腳啊！而家出邊而家出邊人腳啊！佢話落車影嘅呢個意思。哦，對面咁多 M 車啊？點解？佢下班翻嚟咯。我想我哋坐去黃埔嚟嘅，9:30。你想坐去邊啊？我要喺彩虹出咗先啊，就嚟到先啦。去黃埔啊，咪試下坐到尾啊！係啊，我7點20入咗，而家講啲20幾分個鐘。我哋過咗咯喎，但係你即係你哋已經俾咗心理準備俾加費啦。喂，幾多錢啊？我哋8點鐘入閘嘛，8點鐘入閘啊！幾入閘啊？飯國歌飯喎，150分咯，150分鐘。加費係50幾蚊咯。佢哋中間定係咁啊，你150分鐘，我哋8點鐘入閘嘅話，真係10分入咗先，我依家9點。呢個得翻半個鐘㗎，使乜你出閘先啊？你哋出閘啊？嚟，唔係，而家問題係啦，我哋所有可唔可以即刻轉翻落嚟啊？可以一齊出閘㗎。黃埔站趕唔切落翻嚟嘅機會。係啊，一齊出閘啦！一齊出閘都仲有嘢。唔得啊！黃埔停30秒㗎啦，住黃埔啊！係啊，我哋好熟，30秒走㗎啦，好快走㗎。最快有急剎，入閘第2次急剎。好熟啊！你問我講啊，即刻出閘，係啊，急剎唔得啊！呢度出啦，呢度出啊！最好啦，點解啊？你而家點啊？咁廿走咯，係喎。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佢要走啊！我哋走啦！我哋走啦！點過啊？我哋你點過？你搭屯馬咯，去中環台咯。搭屯馬啊？係啊，入屯馬好唔好？先生，你幫我影埋佢走啊走。喺呢度走啊！係啊，幫我影喺呢度走啊！呢個站經過你落㗎啦，你趕唔切㗎。呢個專係山站先。係啊，趕唔切㗎啦！如果唔係何咪專係山站落啊嘛。係啊，你咪啊，全部人啊！新車個位，張人我車。我幾個轉都冇位喎。喂，快啲啊！落車！我睇住啊！搭咗第1班天飛。唉，有架新車大晒啦！爆棚啦！有啲人都上車上，啲人係新車大晒咧，踩到話大家分搞錯啊！搞錯！空劫外錯搞外食危害國家安全，幾多錢罰款啊？炮的炮。踩到阿伯咪道歉啊！先生，你涉嫌違反香港國安法。個廣播冇變喎，下集記者衫。係咯。Next station, Diamond Hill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2 mile line. 先生，你涉嫌違反香港國安法第133條。會俾我新車。啊，老婆。
喂，呢架車係咪有問題㗎？冇問題嘅架車，仲有少少唔夠㗎咋。拜拜。請問下輪車路線係咪黃波？好似 M 青同呢架車好大分別咯，係啊，呢架車就靜啲咯，同 C 青嗱我都四級一樣咯 ，C 青啊 M 青大長嘅，靜啲啊呢架，最好嘢啊 mon 啊！如果 Q 出一下，哇！你話改就不過你改啫，引擎唔係佢話改就改嘅喎。叫翻青島四方嗰邊改啊？翻身都唔到引擎。拜拜。哦，九龍塘。之後成架車喇叭喺度公佈。而家行入手。下一站九龍塘。
乘客可以轉乘東鐵線。下一站有人好，長樂北環城安徽線。Next station, Kowloon Interchange Station, East Rail Line. 新興趣。你唔使唔使？咁快又急剎㗎啦！又嚟，即係咁快入站，一定急剎啦！全世界最遠嘅地方。我今次好細㗎啦，都係有。哇！咁多人嘅，好黐線咁多啊！不嬲係送車俾一個，都黐線嘅。啊，不如其實我太多人啦，等住咧，冇位啊！冇位啊！送車俾一個，我知啊。係啊，咁想咁想都係。請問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. 發
哇！而家粒門我好想睇下喎，應該係稍為粒門唉，鬆動啲啦，好嘢！送翻啲嘢咩？有覺好瞓咯。我都中意呢啲。你架車廂稍為轉向架稍為切軌。唉，終於好鬆動啊！係啊，哇！嗰度都好多。可能慢啲嘅呢架車。呢架車。係啊。特登行，係咪行低自動駕駛？咁我冇。自動駕駛嚟嘅。望角架。而家咧。慢咗嘅。源頭隔站。冇個問題係咁慢嘅，全程好慢喎。最大聲，追都有改進。但我係啊，再加上剎車又剎得好急。哎，哇！急手急手啊！拜拜 M Train。因為佢2017新舊相對好啊，佢行到咁快。我再改就我喺地我喺地上佢自己親身嚟走咯喎！你話啱啱有一站到有少少嘅包，有一站好近一站見到啊，見到啦，好睇住啊！甩門，係小心甩門，係啊，小心甩門。大家係啊，甩門啊！小心甩門，甩門啊！遲早啊！轉向架稍為出軌。大家真係嗰種。咁啊，笑死！有行車尾啊？夠刺激喎！行車尾，成車切卡。誒，冇嘢喎。哇！係。中國嘢真係中國嘢啊！冇事喎。哇！中國嘢真係唔中國會爆炸。我們偉大的祖國的列車絕對不會出軌的。中國會爆炸。崩啊！OK， 冇事，冇甩門冇出軌。係啊。不過可能下個站試下。過埋2個站就得㗎啦。
新列車，你可以留意下車廂裏面嘅貼紙，了解新列車點樣為你做好啲。Welcome on board the brand new train for Urban Lines on the first service day. You can take a look at the stickers in the train to see how the new trains improve for you. 改善越改越差。中國會包走啦。我都準備啦，我要拍埋呢段嘢啊！拍埋呢段嘢收隊。真係呢邊好喎！黃埔花園。咁去嗰邊咩？呢個下邊畫過好開喎。一粒門啊，其實啊。我一粒門嘅話，你嗰啲機嘅話就係嗰啲 Q 全部可以送翻翻青島車廠。呢個。都要換曬呢啲廣播咯。